哎呀，死啦！唔怪得我咁鬼死窮啊！你有冇見到我哋啲新年 regulation 啊？啲規矩啊？呢個唔做得，嗰個唔做得，嗰啲新年規矩 ，crying 唔得，咁就冇問題。我男人我唔會喊嘅啫。negative word 唔得，哎呀死啦！我一開口都已經 negative 啦，屌！要試 sweeping 即係掃地唔得，哎呀撞鬼！我今朝早一起身去屙尿，隻貓都要屙尿，個 litter box 啲 litter everywhere， 一定要掃地，唔可以就咁留喺度啊 ！Clothes washing 洗衫又是死啦，個乾衣機而家都未停啊！仆街 ！Using scissor 用鉸剪 haircut 非法 ，OK 呢兩個冇做。Wearing black or white 着黑定白又是死啦！我啲底衫褲啊襪啊冚唪唥白色。Waking somebody up，OK 呢個冇問題，因為我成日 last person to waking up。仲有more item 有冇湊喺冚家鏟死仆街？我真係唔知道我哋個新年咁鬼死麻煩啊！最好唔鬼起身啊！